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居維修學院嘅院長陳 Sir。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換呢個13mm嘅蘇面喎。點解要更換佢咧？可能會有機會係燒窿咗啦，又或者可能係想換唔同嘅顏色去美化屋企嘅環境嘅。咁都可以教大家點樣去好小心咁樣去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介紹嘅工具咧，咁好簡單啫。一個就係買嘅13mm蘇面啦。咁蘇面會有啲螺絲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會可能係要十字批啦，同埋一個他筆一字批嘅。就好簡單嘅工具就可以用得到噶啦。咁我哋整呢個蘇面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咧都要識去總掣度識大掣嘅喎。因為呢個係聽嘅位置嚟嘅，所以我哋嘅13mm蘇面咧都要小心去拆。啊，咁我哋咧用個一字批撩咗個蓋出嚟啦，之後咧就會用十字批擰開嗰兩口螺絲。咁有陣時咧嗰口螺絲咧個長度你唔知幾深嘅喎，有陣時可能係你買嚟原裝呢兩口螺絲都未必夠佢長嘅，咁你就用翻佢之前個長度啦。好，完成啦。咁你為咗教大家點樣睇下有冇電到咧，咁我就冇熄大掣嘅。咁咧大家做之前咧真係要熄大掣先好做喎。嗱，咁我點睇咧？咁呢度有紅色線同埋黑色同埋水線。紅色線就火線咧就有電到嘅。咁如果睇下有冇電到，嗱，睇有電到咧就睇我嘅他筆個頭嗰度有着咗燈咧就有電嘅，見唔見到？着咗燈就有電到。如果熄咗大掣咧，呢度係冇電到嘅。咁所以每一次咧，我哋做呢個13mm蘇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必須熄咗大掣，跟住揾個他筆，一定要揾隻食指撳住，有電到。哦，咁有電到啦，咁即係證明我未熄大掣啦。OK， 咁你他下水線係冇電嘅。冇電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呢個13mm蘇底咧，就見到咧，呢度有個 L 咧 ，L 係火線，紅色線，就將呢個紅色線爭落嚟呢個 L 位。咁黑色線係咩？黑色線就係 N 線，係啦，水線就爭落呢個 N 位，跟住就呢個地線就爭落呢個符號呢個符號地線爭落去，咁就可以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咧鬆呢個蘇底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做一個動作，就係鬆呢3口螺絲。因為鬆呢3口螺絲咧就會甩晒出嚟㗎啦。咁我哋要鬆係鬆咩咧？係鬆翻側邊呢個螺絲，係擰嗱。我擰嘅時候，你見唔見到我擰嘅時候咧，就擰鬆佢啫，就千祈唔好成口螺絲擰出嚟喎。係啦，我擰鬆佢啫，只係。擰鬆佢之後咧，就係將啲電線塞咗落去之後，再擰翻緊佢，咁就可以完成噶啦。非常簡單，係啦。OK，而家鬆咗啦。OK， 我將嗰邊嘅火線就爭過嚟。嗱，咁啊呢邊咧就要鬆啦。鬆咗之後咧，火線鬆咗啦，見唔見到？火線就一堆。而家係冇電嘅，所以係唔使驚嘅。好，再鬆埋個水線。黑色好出咗嚟啦，跟住就地線好出埋嚟啦。咁呢度兩條線咧就照係咁樣針落得㗎啦。好，我哋首先就做個火線先啦。咁火線頭先塞落去啦，跟住我哋順時針擰翻實去，掹一掹，好實咗啦。好，跟住到水線喺度，我將水線擰翻鬆去，塞落去。好，掹一掹佢，好實淨啦。OK， 跟住到地線啦，我塞咗落去，擰翻晒。好實淨啦 ，OK， 咁我哋將13mm蘇收埋，完成啦。好，咁將翻嗰兩口螺絲咧就收翻落去。咁如果擰個螺絲嘅時候咧，就擰落兩隻耳仔度啦。咁我哋記住咧，擰完右邊呢隻咧就千祈唔好一次過擰實去喎。係啦，擰完少少，跟住就對翻另外一邊左邊嘅耳仔，望到嗰個耳仔擰埋去。係啦，你先好收起啊！而家整咗啦，好，咁就開始擰翻晒佢啦。好，兩邊而家咁啦，
再擰晒兩邊。我擰到差唔多尾嘅時候，記住調翻好，仲可以調校到嗰個平衡嘅，係用肉眼睇翻佢平衡啱啱啦。好啱嘅時候就擰翻實晒佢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翻大掣，試下呢個電掣係 work 唔 work 嘅。咁我哋而家點樣試呢個13A show work 唔 work 咧？咁我哋就有呢個測試器，呢個係13A測試器。咁點咧？點樣測試咧？咁插落去。咁見唔見到3盞燈咧都着，咁證明咧就係呢3條線咧係通電去到一個總標箱嗰度嘅，咁所以係 work 嘅。咁如果譬如話係唔 work 嘅時候咧，會變到咩咧？會是但一盞燈唔着，咁即係有其中一條線有問題。咁我哋如果想全屋都去 check 有冇漏電啊，或者有冇電到咧，都可以用呢個喺五金鋪有得買呢個測試器嘅。好，咁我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。因為呢度見到有2口螺絲咧，呢個普通製面咧有2粒呢啲咁嘅蓋，係咪？咁2粒嘅蓋咧，我哋就塞翻落去個螺絲咧，就變咗好靚仔嘅，就會起貨噶啦。好啦，完成，係咪好簡單咧？換13A 蘇面就係咁簡單噶啦。咁陳 Sir咧都好鼓勵大家自己動手，自己去整嘅。